我哋再讀一次呢一個約翰一書第三章，我哋讀第十二節。約翰一書三章第十二節，不可像該隱，他是屬那惡者，殺了他的兄弟。為什麼殺了他呢？因自己的行為是惡的，兄弟的行為是善的。我哋今日嘅講題咧就係不可像該隱。我哋頭先主席讀嘅經文咧喺約翰一書咧，就第三章第四節至到第十五節咧，就係提醒我哋咧罪嘅性質同埋罪嘅嚴重性。如果大家睇第四節嘅時候，呢度講到咧，第三章第四節嗰度話，凡犯罪的，就是違背律法，違背律法就是罪。呢度已經提醒咗我哋咩叫做罪咧？因為呢個希臘文呢個字，呢個罪呢個字咧嘅意思咧，就係我哋射唔中個紅心，達唔到神要我哋達到嘅標準。咁呢個咧就係罪嘅一個聖經嘅定義，唔係同埋另外一樣嘢，跟住就係再講咧，第四節嗰度又再講咧，凡犯罪的，就是違背律法。英文聖經譯做 lawlessness，即係話咧犯罪咧表示我哋唔藐視神嘅律法。啊，呢個唔係一個好多人以為犯罪就係我哋做錯咗嘢，好唔小心咁樣啊，犯咗錯有陣時啊倒瀉嘢啊，或者撞到人啊，罪唔係一件咁嘅事。聖經話罪咧不但只係達唔到神嘅標準，而係一個咩咧？而係一個刻意嘅，我哋去唔接受神嘅管理，唔接受神嘅律法。神係創造我哋嘅神，係創造天地萬物嘅主，佢係我哋嘅王，佢係呢個世界嘅王。但係我哋咧刻意嘅唔去聽佢嘅説話。我哋知道咩係錯嘅，我哋知道咩係唔啱嘅，我哋知道犯罪係唔啱嘅，我哋知道講大話唔啱，我哋知道憎恨人唔啱，我哋知道殺人係唔啱。但係我哋咧往往就係明知故犯，所以犯罪咧。罪係一件好可怕嘅事啊！咁所以咧喺第八節嗰度咧，第三到第八節嗰度提醒我哋咧，就係個罪嘅來源喺邊度咧？點解人會犯罪咧？就係因為魔鬼。我哋讀第八節嗰度，第八節話犯罪的是屬魔鬼，因為魔鬼從起初就犯罪。罪嘅根源喺邊度咧？其他宗教好多時都解釋唔到啊，冇辦法解釋到罪嘅根源。聖經講得好清楚，罪嘅根源咧就係撒旦。咁我哋之前幾個禮拜都要查考緊呢一個創世記第三章，講到人嘅墮落嘅問題。咁我哋咧睇到原來頭引誘我哋始祖犯罪嘅就係魔鬼，佢就係罪嘅起源。而第十二節嗰度咧，就警告我哋乜嘢咧？就係話咧，叫我哋唔好像該隱。因為點解咧？因為撒旦係罪嘅起源，因為佢起初就犯罪，佢引誘我哋嘅始祖犯罪。而咩咧？而聖經就用咗該隱做一個嘅例子啊！嚇，例子就係作為警告我哋，叫我哋唔好像該隱。十二節嗰度，不可像該隱，該隱他是屬那惡者，佢係屬於魔鬼嘅。犯罪嘅人都係屬於魔鬼嘅。然後咧，佢殺咗佢兄弟。點解殺佢兄弟咧？呢度再講就係因為咩啊？因為自己嘅行為係惡嘅，兄弟嘅行為係善嘅。所有唔信神嘅朋友，其實你知唔知道你都係屬於魔鬼嘅？魔鬼係殺人嘅，而屬於佢嘅亦都好似魔鬼一樣。該隱咧就係殺咗佢兄弟。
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警告，叫我哋要小心，因為我哋嘅人嘅該人嘅驕傲啦，該人嘅自以為義啦，該人對佢兄弟嘅嫉妒啦，該人對佢兄弟嘅憎恨啦，該人對神嘅話嘅不遵從咧，其實都係好清楚嘅，話俾我哋聽，佢係屬於魔鬼，佢唔係屬於神。咁我哋今日咧就想睇一睇，同大家睇一睇咧，呢一個該人嘅問題喺邊度咧？咁樣，我哋翻去睇頭先我哋讀嘅第一段經文《創世記》第四章咧，講得好清楚。我哋簡單啲去睇一睇第四章嗰度咧，一開始嘅時候就記載咗呢件事情。第四章第一節話：有一日，那人和他妻子夏娃同房，夏娃就懷孕，生了該隱，便說：耶和華使我得了一個男子。嗱，有少少題外話就係，其實咧，我哋一路講緊亞當夏娃啊。我哋首先講到亞當咧犯咗罪之後咧，佢係相信神嘅，佢相信神應許，所以佢改咗佢個妻子個名咧做夏娃啊，因為眾生之母啊嘛。咁我哋上次講錯，今次咧我哋睇到咧，夏娃亦都係一個信徒，夏娃亦都相信神嘅應許，所以當佢一懷孕生子嘅時候咧，佢第一樣嘢諗到咧就係呢一個仔咧就係神喺第三章嗰度應許佢嘅女人嘅後裔啊。咁所以佢咧就改咗呢個仔咧就叫做耶和，就係叫做該隱。該隱意思就係我得到啦，得到啦，得到咩？得到耶和華所應許嘅後裔啊。所以呢個就係夏娃。我哋睇到亞當夏娃都係相信神嘅啊，雖然佢犯咗罪，但係佢最終咧，因為有神嘅幫助咧，佢哋係相信嘅。佢相信神喺三章十五節俾佢哋嘅應許，有呢個女人嘅後裔。啊，雖然咧夏娃就點講咧？夏娃就信錯咗，因為該隱咧就唔係神所要應許嘅後裔。不過咧，佢始終都相信咧，神有個神嘅應許喺佢身上嘅。咁所以佢就改咗個名叫做該隱。該隱呢度中文聖經咧就有個注釋，就係話咧就是嘅意思，我得到啦，神嘅應許我而家得到啦啊！咁所以佢係一個相信神嘅人。咁我哋翻去改翻該隱啦。第二節嗰度又生了該隱的兄弟亞伯，亞伯是牧羊的，該隱是種地的。咁我哋睇到咧，就係第二樣嘢就係佢不但止生咗該隱，亦都再生咗另外一個仔叫做亞伯。呢兩個仔咧好唔同嘅，佢哋嘅一個咧就係種嘢嘅，係耕種嘅；一個咧就係牧羊嘅。咁去到第三節嗰度咧就話又生有一日，該隱拿地裏的出產為供物獻給耶和華，亞伯也將他羊群中頭生的和羊的脂油獻上。耶和華看中了亞伯和他的供物，只是看不中該隱和他的供物。咁呢度咧就講到咧，該隱同亞伯咧都獻祭。嗱，呢個獻祭咧，我哋相信咧係亞當夏娃開始咧一路都有做嘅。喺特定嘅日子，啊聖經冇講係邊一日子，不過一定係一個特定嘅日子。好多信徒就話，好多解經家就呢個係一個呢個安息日啊，佢哋就獻祭。因為點解亞伯又喺度獻祭，呢一個該隱又獻祭，所以係同一日喎。所以係應該有一個特定嘅日子。亦都有人話咧，佢獻祭咧就係喺咩咧？就係喺個伊甸園嘅東邊啊。神如果佢俾逐出伊甸園嘅時候，佢哋去翻伊甸園嘅最近嘅地方，佢唔入得去，但係佢最近嘅地方咧，佢哋喺嗰度獻祭。所以咧喺嗰度咧，神就向佢哋同佢哋有溝通嘅啊，有關係嘅。所以該隱話，收尾該隱俾神逐出，即係要逐出呢個地方，逐出佢離開呢個這地啊。第14節嗰度話，逐出離開這地，以致不見你面，我必流離浪飄蕩在地上。呢個就係嗰個地啊，就係神咧將該隱逐咗出去，去到好遠嘅地方，佢唔能夠再去嗰個地方
獻祭嗰個地方就係佢見到神嘅面嘅地方。咁所以呢個就係有啲解經家係咁解。總之咧就喺同一時間同一地點咧，佢哋喺度獻祭，因為佢一定係同一個地方嘅，佢唔係自己匿埋一個喺田嗰度，一個喺個草原嗰度獻祭，唔係，佢哋喺同一個地方，所以佢哋先知道咧神接受咗個亞伯嘅祭，唔接受該人嘅祭。咁神點樣接受亞伯嘅祭咧？我哋相信都係因為可能係有神用個火從天上燒咗嗰個祭物啦，可能係其中一個可能性，有其他可能性嘅。聖經冇特別講啊。咁所以咧，我哋睇到咧呢兩個嘅獻祭有咩分別咧？咁樣其實我哋都明，如果你查考第四章、第三章創世嘅時候，我哋都明咧，就係呢個獻祭咧係神所定立嘅。喺三章第21節嗰度咧，我哋睇到亞當誒。耶和華神為亞當和他妻子用皮子作衣服給他們穿。咁喺呢段經文裏面，我哋知道咧，就係呢個神咧就喺佢哋面前咧宰殺咗一隻嘅，我唔知係乜嘢啦嚇，聖經冇講，可能係羔羊啊。然後咧就用個羊皮咧係俾佢穿上。咁呢一個嘅，我哋上次都有提過呢樣嘢咧，就係呢個就係神俾用一個點講啊？係一個好似一個示範咁樣樣，或者一個用一個肉眼可以睇得到嘅方法咧，嚟到去教導亞當夏娃神嘅救恩係點樣樣嚟。嗱，神佢哋已經犯咗罪啦，佢已經係離開咗神啦。咁佢點樣可以得救咧？神就用咗呢個方法。呢個方法有幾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就係提醒佢哋一個罪人到神嘅面前咧，我哋係需要一個遮蓋嘅，一個 cover 啊，一個遮蓋。呢件衫就係呢件衣服去遮蓋，因為我哋係我哋有罪啦，我哋嘅罪係赤露敞開嘅，係神係聖潔嘅，我哋有罪人唔能夠就咁就行到神嘅面前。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話提醒我哋咧，就係話佢哋人咧係嘗試自己去做件衫去遮自己啊！佢哋用嗰啲樹，佢哋嘅樹枝啊呢啲嚟到去想做織咗件裙子去遮蓋，但係咧呢度提醒我哋咧就係人自己用自己嘅方法到神嘅面前咧係唔可以接受嘅，係唔得嘅。第三樣嘢亦都提醒我哋咧，呢一個遮蓋咧，呢件衣服咧，一定係要由神去提供。救恩係由神提供，唔係我哋自己救自己。第四樣嘢呢度提醒我哋咧，就係呢個救恩點樣嚟嘅？一定要係藉着流血。聖經希伯來書9章22節話：若不流血，罪就不得赦免了。所以我哋睇到咧，呢個嘢提醒教導佢哋咧，就係話佢哋要將佢信心擺喺呢一個獻祭，呢個獻祭嘅羔羊上邊啊，呢個或者呢個獻流血上邊，就係講到基督，預表到呢個基督耶穌嘅嚟到。點解要獻祭咧？嗱，大家諗下，獻祭咧其實有兩樣嘢嘅，佢要點解要宰殺咗隻羊，然後咧就燒咗隻羊獻俾神？呢個獻祭嘅呢個儀式咧有兩樣嘢，第一樣嘢咧就係提醒我哋，呢個神用嘅方法係提醒我哋，就係話咧，我哋當我哋去宰殺呢隻動物嘅時候咧，呢一個獻祭者咧就係其實就將自己咧同隻動物咧係擺埋一齊，佢就係話俾佢提醒佢自己，就係話咧，我要嗰啲動物要死先能夠幫到我嘅，即係換講，其實我就係嗰隻動物，我應該就係嗰隻羔羊。因為點解啊？因為咧，因為我係一個罪人，罪人喺神嘅審判底下，我哋係應該要死嘅，應該係我死嘅，應該係我死嘅嚇，應該係我喺神嘅手裏邊咧，我哋係要被審判，神嘅審判，罪嘅工價就係死。所以咧，當
將來以色列人、猶太人獻祭嘅時候都一樣嘅。其實有咁嘅教導嘅工作，就係話，其實咧，我哋每一個點解要獻祭咧？因為我係應該要死嘅，我係一個罪人，我係喺神面前，我應該要，我係要永遠離開佢，永遠嘅死亡。但係咧，而家我點樣樣咧？我獻祭嘅時候咧，就係我相信啊，呢個羔羊係代替咗我，成為我嘅代替。所以講到聖經，講到耶穌基督嘅代贖，啊，呢個耶穌基督係為我哋咧死，為我哋流血嚟到去滿足神嘅要求。我哋嘅罪要得到赦免，我哋要得到一個公義，我哋要得到成為義，我哋要遵行到神嘅命令，我哋嘅罪要赦免，我哋要達標，遵行到神嘅命令。咁呢兩樣嘢咧，都喺耶穌基督身上咧係做到，然後我哋先至能夠得救。耶穌基督喺地上過咗30幾年，完全冇罪嘅，完全100%遵行神嘅旨意嘅生活，佢賺取咗義。同一時間，佢喺十字架上亦都為我哋嘅罪，為所有相信佢嘅人嘅罪，背負晒佢哋嘅罪，承受應受嘅懲罰。所以呢個就係成個救恩嘅一個圖畫，係一個成個獻祭就係有一個咁美麗嘅清楚嘅圖畫去提醒我哋，我哋係一個罪人，我哋需要神嘅救恩。去到第3節、第4節，我哋再睇一次嚇。第3節、第4節嗰度咧，就係佢哋，所以咧佢哋嘅獻祭就好特別啦。個結果係咩咧？神接受咗亞伯啊，耶和華看中了亞伯和他的供物，只是不中該隱和他的供物。點解該隱同亞伯嘅供物有分別咧？當然我哋知道希伯來書新約希伯來書就話俾我哋聽個分別喺邊度咧，就係第11章第4節嗰度話咧，亞伯因着信獻祭與神，比該隱所獻的更美，因此得了稱義嘅見證，就是神指他禮物作的見證，係信心。亞伯係有信心，亞伯嘅獻祭係用信心去獻，該隱嘅獻祭咧就唔係憑信心去獻。如果咁你話創世記冇講喎，創世記冇提到信心呢個字喎，一個信心都冇喎，就係睇咗成創世記第4章嗰度。但係你唔好單單就咁睇字面啊，你要睇下佢哋獻嘅祭物係乜嘢祭物啊嘛，係咪啊？該隱亞伯獻嘅祭物咧，就係正正就係神所要求、神所教導嘅祭物，流血嘅祭物、贖罪嘅祭物，相信呢位贖罪嘅羔羊嘅心嚟到獻嘅。所以亞伯係相信自己一個罪人，相信佢係需要有一人去代替佢，有個救主，神所應許嘅，所以佢就做呢個獻祭。所以呢個係一個信心嘅獻祭。反觀咧，該隱嘅獻祭係咩獻祭咧？該隱就將佢自己呢度講得好清楚，該隱拿地裏的出產為供物，獻給耶和華。該隱咧唔去定刻意嘅唔去獻一個流血嘅祭，佢話咧佢將神所啟示嘅、將神所教導嘅嘢咧，佢係將佢置諸度外，佢唔理神教佢乜嘢點樣獻，呢個係驕傲咯，係嘛？該隱係一個好驕傲嘅人，佢雖然咧你要諗，該隱係相信神係佢嘅救主，神係佢嘅創造者嚟嘅喎，相信神係高過佢嘅喎，相信佢係需要去親近神嘅喎。佢之所以能夠，佢之所以要獻祭，就因為佢嘅出產啊，地裏面嘅出產，其實佢該隱心裏邊都明白呢啲出產係邊個俾佢嘅，都係神俾佢嘅，係嘛？你咁佢如果冇神嘅祝福，佢喺地裏邊種嚟種去，可能都種唔到嘢，係嘛？
地裏邊有荊棘蒺藜咁啊！神都話係嘛？所以咧，神係祝福佢，所以佢都係有個感謝嘅心嘅，佢都係知道有神，佢都係去多謝佢。不過佢否定咗一樣嘢，佢否定佢自己係一個罪人。呢個就係該隱嘅問題。佢唔願意承認佢係一個罪人。啊，雖然佢係一個罪人嘅兒女，佢帶住罪出生嘅，佢係遠離神嘅神，佢係親近唔到神嘅。但係咧，佢亦都係被神嘅咒詛，佢喺活喺神嘅咒詛底下，佢係被定罪嘅。但係咧，佢刻意嘅唔肯相信呢樣嘢，佢刻意嘅唔相信神為佢所設立嘅赦罪嘅方法，佢唔相信佢需要人去贖佢嘅罪。咁呢個就係該隱嘅問題。所以咧，佢就刻意嘅定義嘅話，我用我嘅方法嚟到去親近神，我用我嘅方法去揾到神。佢嘅方法係乜嘢咧？就係靠佢自己個人嘅價值同埋佢嘅功績，佢唔會獻一隻羊啊！佢佢係去用佢自己出產佢種出嚟嘅嘢，喺一個農夫嚟講，佢種出嚟嘅嘢咧，佢一定係好珍惜嘅啊！即係佢覺得好驕傲嘅，佢覺得哇！我種嘅你睇我呢個瓜，我呢個菜幾大棵，幾靚幾新鮮，我獻俾神喎，我將最好嘅拎去俾神喎，幾好啊，係嘛？即係呢個就係該隱嘅睇法。佢佢對自己種嘅嘢，亦都知道呢啲係神俾佢嘅，佢都好覺得係好嘅。呢啲係我好辛苦種喎，你諗下，種一件嘢，如果大家我唔知香港而家我冇人識，冇一啲人識種嘢，不過真係識一個農夫其實好辛苦嘅，我哋知道啊。所以咧，佢話我咁辛苦，用自己隻手親自嚟到種，而且我自己親手嘅揀啲最好嘅拎嚟獻俾神，點解唔得？點解唔好啊？其實該隱嘅呢個態度咧，就係代表咗每一個唔信嘅人，我哋都係該隱。其實好多我哋話唔係基督徒啊，唔信基督耶穌嘅人咧，佢哋心裏邊底下都相信有神㗎，係嘛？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好多人去拜偶像啊，去求籤啊，去做咁多嘢。佢相信佢哋上高係有一個神嘅，不過咧，佢哋拒絕相信福音，佢哋同該隱做嘅嘢係一模一樣嘅。佢哋相信佢哋自己係一個好人，係一個好盡責嘅人，係一個好有愛心啊，好喺地上好幫人嘅，係好盡忠職守嘅，係一個好負責任嘅人。佢哋覺得咁樣咧係神應該係接受嘅。啊，呢個就係該隱同該隱態度係一模一樣嘅。點解我哋拒絕福音咧？因為我哋相信我哋自己用自己嘅方法都可以一樣可以揾到神，唔需要跟聖經所講嘅呢啲咩悔改啊，你要悔改又要相信啊，又要認罪啊，唔相信呢一套嘢。呢個就係人嘅驕傲，相信自己嘅能力，相信佢可以自己活得好，令到神可以接受佢、喜悅佢。呢個就係該隱。如果你再睇落去咧，我哋就知道咧，其實該隱個心咧係有好大問題。啊，好多時我哋唔係單單行為上、言語上，我哋嘅心先係最大問題。第五節就話俾我哋聽啦，當神唔接受、看不中該隱和他的供物嘅時候咧，聖經就話該隱就大大的發怒，變了臉色。大家諗下，
該人拎晒啲嘢出嚟，擺晒喺神面前，獻俾神。神唔接受喎，佢見到佢個細佬嗰啲嘢咧，神嘣一聲或者假設啦嚇，聖經冇講啊，用啲火嘣一聲燒咗，接受咗喎。佢自己啲嘢喺度等冇喎。其實佢係咪應該去省察一下，問下自己，點解神唔接受我嗰啲嘢，淨係接受我兄弟嗰啲個細佬嗰啲嘢咧？係咪啊？佢應該係要諗一諗嘅。不過唔係，佢嘅反應係即時嘅反應係咩咧？大大嘅發怒，變了臉色。呢個就係反映到其實一路以嚟咧，該人嘅心態。該人係一個心態係咩？佢係一個驕傲嘅人，一個自以為義嘅人。佢覺得佢做嘅嘢係啱嘅，佢唔同意佢嘅兄弟阿伯所做嘅嘢啊，佢先係啱，人哋係錯。一個驕傲嘅人就係咁樣，佢覺得自己係啱，人哋係錯。然後咧，當有人話唔係喎，你係錯嘅，佢就好嬲，大大嘅發怒。未去到呢一點之前咧，我相信該人咧喺佢嘅生命咧，喺表面睇咧，佢係一個好可能係一個好孝順啊，好好正直嘅人啊。佢亦都係表面上咧係佢會去獻祭啦，係嘛？佢嘅行為上咧係完全睇唔到有咩問題嘅。但係咁呢件事一出現之後咧，我哋就睇到原來佢個心咧，不但只係驕傲啦，而且佢對神咧係好不滿，係嘛？佢對神咧係不滿嘅。呢一個咁嘅不滿嘅心咧，可能已經藏咗喺佢心裏邊好耐。你諗下，點解佢唔去獻一個揾隻羊去獻祭咧？因為呢個係一個可能性咧，就係個羊係邊個有羊啊？佢冇羊啊，佢種地噶嘛。佢要去揾個細佬阿伯，哎呀唔該你揾隻羊俾我嚇，等我去獻俾神啦咁樣。嗰人就係唔做呢樣嘢咯，係咪？佢就話我唔點解要咁低聲下氣啊？你點解我細佬啲羊好愛嚟獻祭，得我啲嘢唔可以愛嚟獻祭啊？呢個就係人嘅問題啊！點解我做嘅嘢冇佢養嘅羊咁好咧？所以佢其實好不滿嘅，對神嘅安排係對一切呢啲嘅嘢，佢一路都不滿嘅。佢佢覺得點解我所諗嘅嘢，點解我嘅理解，點解我嘅行為，我嘅工作，我嘅勞力係冇我個細佬咁好咧？即係佢就睇咗呢樣嘢咯，所以佢就一路都唔肯，佢就唔肯去按照神嘅真理去獻祭。同樣今天，如果你唔係一個基督徒，你仲未信主，你嘅睇法都係一樣嘅啫。你往往好多時，好多人覺得我同一個基督徒比，我好過佢啊，係咪啊？即係好多時，老實講，好多基督徒嘅見證都係唔係幾好嘅啊。好多時我哋嘅見證都唔係盡善盡美，所以好多信唔信嘅朋友咧，睇到我哋嘅見證咧，佢話我做得好過你啦，係嘛？我孝順父母孝順多過你啦，我為人做嘢做得更好啦，我喺社會貢獻比你基督徒更大啦，我嘅成就比你基督徒更多啦。我捐錢俾佢，我有錢我捐錢俾啲慈善機構，我係大一個慈善家啦。點解我冇你咁好啊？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我哋往往覺得咧，我哋比其他嘅信徒，比啲基督徒啊係好，所以咧，就算你今天返教會都好，你都係一個外邊嘅嚇，係一個外表，好似呢一個該人去獻祭一樣。你都係外表上我做埋呢樣嘢啦嚇，即係除咗我做得好，你個社會有貢獻，做咗好人啊，我做埋返埋教會啦嚇，咁樣嘅睇法。
但係個心嘅問題，而家聖經話講緊心啊嘛，講緊信啊嘛，所以呢個真係我哋最需要嘅一樣嘢。佢嘅敬拜，佢嘅行為都係一個表面嘅好，我哋唔好因為咁樣而滿足咯。因為神並不接納啊！我哋睇到聖經警告我哋唔好好似該隱咁樣，就係因為點樣咁嘅行為咧，神係唔會接納嘅。所以咧，當佢嘅獻祭不被神接受嘅時候咧，聖經就係大大嘅發怒，變了臉色。當然佢嘅發怒係針對邊個咧？首先針對神先，係嘛？佢覺得神不公平、偏心，淨係接受我細佬嘅嘢，唔接受我嘅嘢。但係咧，好快咧，呢一個咁嘅憤怒咧，就變成另外一樣嘢啦，另外一個罪啦，就係嫉妒。佢開始嫉妒嘅，點解個細佬會得嘅？點解佢會叻過我？點解神會接受佢嘅祭咧？變成嫉妒。而家喺神嘅眼中，佢知道咧，亞伯係比佢嘅地位係高嘅，喺神嘅眼中，所以佢咧就開始嫉妒。咁第六節、第七節咧，我哋再睇。耶和華對該人說：你為什麼發怒呢？你為什麼變了臉色呢？你若行得好，豈不蒙悅納？你若行得不好，罪就伏在門前，他必戀慕你，你要制服他。雖然佢好唔接受神嘅嘢，雖然佢好對神好嬲，變咗面色，大大嘅發怒，但係我哋睇到咧，我哋嘅神咧係一位有恩典嘅神，係有憐憫嘅神。神而家咧揾佢喺第六節嗰度揾佢，問佢：你為什麼變了臉色？Why？點解？其實呢個為什麼，當然神知道點解變面色啊，神睇到晒佢嘅罪噶嘛。佢問佢點解，其實係要佢咩啊？反省。正如佢亞當夏娃佢嘅始祖，佢嘅父母犯罪嘅時候，神都走去問亞當：你在哪裏啊？係嘛？我哋之前提過啦，我今日唔講啦呢個。你在哪裏？就係其實呢個神嚟到咧，其實係去輔導佢、幫助佢、提醒佢。你需要去睇自己，你要睇下你自己做緊乜嘢嘢，點解你會變面色咧？跟住第七節嗰度再講，佢話你若行得好，豈不蒙悅納？佢如果你好好地啊，你有信心，你知道你承認你係罪人，你願意相信呢個祭牲、呢個羔羊啊、呢個獻祭就可以解決你嘅罪。你願意咁做嘅話，豈不蒙悅納？神就會悅納你噶啦。你願意用神嘅方法，謙卑喺神嘅面前，接受神嘅教導，接受神嘅要求，行神要你行嘅話，做嘅嘢，你就冇問題噶啦。就算今天你願意悔改，神真係差唔多講埋，你今天如果願意悔改，重新再一次嘅揾隻羊，真係誠心嘅憑信心獻祭，同樣你都會蒙悅納。你若行得好，豈不蒙悅納？呢個就係我哋嘅神。今天我哋嘅傳福音個目的都係提醒神救恩嘅門就係打開嘅。你願意跟從，你願意相信，神就會悅納。但係呢度跟住就講啊，神就話：你若行得不好，罪就伏在門前。但係如果你拒絕神嘅救恩，拒絕神嘅方法，拒絕神嘅慈愛憐憫，罪就好似一個咩咧？罪就好似一隻猛獸伏喺你嘅門口，隨時食咗你。跟住神就再講啦，他必戀慕你，佢會黐實你，佢會愛慕你，攬住你，捉住你。
佢唔會放過你。聖經話每一個唔信神嘅人，我哋都係罪嘅奴僕，佢捆綁住我哋。跟住就話咧，你卻要制服他。有啲人就覺得呢節經文難明啊，你卻要制服他咩意思咧？呢個唔係一個預言，唔係話咧嗰個人你會制服個罪㗎，唔怕。唔係，呢個係一個命令，就係話咧，你要制服你嘅罪，你要承認你嘅罪，你要悔改，你要制服你嘅罪。呢個係一個命令，亦都係今天俾我哋每一個人嘅命令。所以呢度就係神嘅做法，神嘅提醒，神嘅教導，但係有冇用咧？我哋睇到冇用，因為嗰個人唔聽。第八節。第八節咧就係話，該人與他兄弟亞伯說話，二人正在田間，該人就起來打他兄弟亞伯，把他殺了。我哋唔會詳細講過嗰個發生咩事情啦，不過最緊要咧就係知道佢殺咗佢兄弟亞伯。大家諗下，點解？因為該人其實好固執啊，神已經好聲好氣同佢講，提醒佢，但係佢仍然仲咩咧？殺咗佢兄弟亞伯。呢度提醒我哋咧，罪係好唔理智嘅。當我哋喺罪裏邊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做嘅嘢咧，其實係唔理智嘅。當你冷靜啲去分析嘅時候咧，我哋所做嘅嘢，呢啲全部都係唔理智嘅事情。第一，殺咗亞伯，佢覺得佢冇人會知嘅。係嘛？佢點解要殺亞伯？因為佢覺得殺咗亞伯喺田裏邊殺咗，個田係佢種地嘅地方，啊，收埋個屍體藏咗去邊度，冇人知，冇人理。佢忘記咗神係全知嘅神喎。神佢嘅個父母一夾話俾佢聽，就係話神知道晒我哋所做嘅嘢。神係全知嘅。我哋唔係我哋做咩，佢我哋諗乜嘢佢都知啊。所以我哋面對嘅一位全知嘅神，你去想辦法去犯罪，而要隱瞞我哋嘅罪，係一件好愚蠢、好唔理智嘅事咯。係咪？如果你真係一個理智嘅人，一個用我理智嘅心去諗，你係唔會咁做。第二咧，就係佢殺咗個兄弟，會唔會可以幫到佢同神和好咧？亦都係唔會，係咪啊？佢殺咗佢亞伯，點會令到佢？因為佢想神接納佢啊嘛，想神親近佢啊嘛。但係當我哋做呢啲嘢，繼續喺度犯罪嘅時候，點會可以幫到我哋同神恢復一個好嘅關係？所以其實係好不理智，佢所做嘅嘢，其實已經去到一個報復嘅階段。佢佢嘅報復就係咩咧？就係神啊，你祝福佢啊嘛，我就殺咗佢。我哋一陣間再睇第九節，耶和華對該人說：你兄弟亞伯在哪裏？他說：我不知道，我豈是看守我兄弟的麼？神再一次嘅又嚟揾佢。啊，頭先第一次就提醒佢啦，第二次跟住就問佢殺咗兄弟亞伯之後咧，神再揾佢。我哋睇到好清楚嘅，神係一位憐憫嘅神。一個罪人咧係唔會去揾神嘅，我哋唔會自然，係嘛？我哋個個都經歷過，好多基督徒都經歷過呢樣嘢。我哋唔信嘅時候，我哋唔會主動去揾神嘅，係神去揾我哋。好多時候往往藉着一啲朋友啊，藉着我哋睇到嘅聖經啊，各種嘅方法都有，但係每一次都係神主動嘅嚟到去揾我哋。今次佢亦都係主動嘅，當該人殺咗兄弟亞伯之後咧，神主動嘅去揾佢。呢度亦都睇到咧，佢殺咗兄弟之後咧，係唔可以隱瞞嘅，因為呢度話咧，佢兄弟嘅血啊，係喺度，你嘅兄弟嘅血咧係有聲音從地裏向我哀告，呢個係另外一個講法啦。第十節嗰度就係話，其實神係知道晒呢啲嘢，神嘅眼睛係雪亮嘅，睇到晒，所以咧，我哋係要負責嘅。神而家嚟問佢咧，就係要去問責，佢要負責，佢要話俾神聽，
到底發生咩事？阿伯呢個該隱嘅反應係咩咧？該隱嘅反應係有兩樣嘢。第一就係講大話，第二就係誒挑戰神嘅權柄，話我哋講咗第一樣嘢先。佢講大話點樣講大話咧？神當問佢一個好簡單嘅問題：你嘅兄弟在哪裏？應該答案就係話我殺咗佢，佢而家咪喺個田嗰度咯，係嘛？就係咁簡單啫嘛。佢點答咧？佢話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呢個係好明顯嘅大話嚟嘅，好傲慢嘅一個人嚟嘅。佢係，所以我唔知道。跟住咧，佢仲挖苦神喎。佢點講啊？佢話咧，我豈是看守我兄弟的麼？喺第九節嘅下半節，我豈是看守我啲兄弟的麼？點解話挖苦神咧？就係因為佢而家就話緊神同神講緊，佢話咧，看守佢兄弟嘅應該係邊個啊？係神，係你啊嘛，係你看守，佢係你最愛嘅人喎，你係應該看守佢喎，你係應該保護佢喎。你而家竟然嚟問我，關我咩事啊？挖苦神咯，係咪啊？你係佢看守者，而家咁得意嘅，你嚟問我去咗邊？呢個係佢對神嘅一個挖苦，所以我哋睇到一個罪就睇第二個罪，計第三個罪，佢嘅驕傲啦，佢嘅發怒啦，跟住就帶去殺人啦，跟住就帶去講大話啦，厚顏無恥嘅，然後咧仲去挑戰神嘅權柄。你問我，你點解問我？所以呢一人嘅罪嘅可怕，點解使徒約翰喺約翰一書提醒我哋叫我哋咧唔好像該隱啊！呢個該隱成件事情提醒我哋罪嘅可怕。咁跟住咧，呢個故事都提醒我哋神嘅審判。就11、12節嗰度咧，好簡單咁講，佢話地開了口，從你手裏接受你兄弟的血，現在你必從這地受咒詛。你種地，地不再給你效力，你必流離飄蕩在地上。所有罪，神係公義嘅，神一定所有罪都有結果嘅。而家呢個結果就係咧，該隱咧係要一生一世都要背負住呢個罪啊！佢要離開佢父母，佢要去到神將佢驅逐去更遠嘅地方。佢哋已經離開咗伊甸園，而家佢仲驅逐去更遠嘅地方。佢以後所種嘅，佢係一個好中意種嘢嘅人。佢以後所種嘅嘢咧，冇佢以前種嘅咁好啊！佢每一次種嘅時候，都可能有好多問題出現。啲瓜可能又唔大啊，啲果子又俾啲雀仔食咗啊，咁樣之類咁嘅嘢啊。咁所以佢提醒佢其實，所以第13節嗰度咧，佢就講啦，佢話咧，該隱對耶和華說：我的刑罰太重啊，過於我所能當的。該隱話真係好辛苦啊，咁點樣，即係咁重我真係難以承受。其實神嘅審判、神嘅懲罰真係好重，真係我哋唔能夠承受。當你諗清楚嘅時候，我哋而家拒絕神，我哋唔願意相信福音，我哋唔願意悔改，我哋唔願意跟從佢，個後果係乜嘢？我哋有冇諗過咧？好多人話你傳福音又講罪，又講地獄，又嚇人，但係呢啲嘅嘢係真實嘅，呢啲係神嘅話，聖經係咁講嘅。我只係將神嘅話講翻出嚟，
唔係我去恐嚇人。而家啲世界好興恐嚇人嘅嚇，你睇到美國而家啲政治就係咁樣樣嚇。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唔係恐嚇啊，呢個係事實嚟嘅。嗰個人犯咗罪，神係有懲罰俾佢嘅。呢個懲罰係佢話佢自己都接受唔到，因為點解？因為將來我哋都係一樣，我哋去到地獄嘅時候，我哋同神永遠嘅隔離，一切嘅好處。今天我哋雖然唔相信神，神要祝福我哋，俾我哋好多嘅好處。我哋有家庭，我哋有兒女，我哋有父母，我哋有朋友，我哋有好多有工作。將來去到地獄，一切呢啲嘅好處啊，愛啊，人與人嘅好良好嘅關係啊，我哋得到神嘅祝福啊，有嘢食，有得瞓，呢啲全部都會冇晒。我哋有嘅剩翻嘅只係一啲痛苦絕望，同埋係永恆嘅絕望。今天我哋好多時都會絕望嘅，我知道有陣時啲嘢唔順利嘅時候，我哋覺得哎呀好慘，個天跌咗落嚟，但係總係有一天呢啲嘢會雨過天青噶嘛，會過去噶嘛。但係喺地獄就唔係嘅，所有嘅懲罰都係會繼續、繼續、繼續，直至到永遠。所以係一個過於我哋所能夠承受嘅。我哋翻去睇翻呢一個約翰一書作為結束啦。約翰一書嗰度咧，我哋睇翻第三章。提醒我哋咧，頭先我哋一早已經講咗咧，開始就講咗咧，就係罪就係達唔到神嘅指標。罪因為達唔到神嘅指標，就係表示我哋咧，我哋係憑自己力量咧，係得唔到神嘅喜悅嘅，係神唔可以接受嘅。我哋唔可以靠自己嘅行為咧，係可以得到神嘅接納，因為罪係一件達唔到標嘅事情。你達唔到標就達唔到標嘅，你繼續落去都係達唔到標嘅，即係呢個係一個事實。第二樣嘢咧，第三章15節嗰度提醒我哋咧，就係話罪嘅可怕。15節嗰度再睇，大家睇翻第三章15節話：凡恨他弟兄的，就是殺人的。你們曉得，凡殺人的，沒有永生存在他裏面。聖經講得好清楚，罪係一件好嚴重嘅事情。我哋個個都憎恨過人嘅，我相信我哋一生嚟講，我哋可以數得到。你有啲人你係好唔中意啊，好唔想見佢，好唔想聽到佢嘅聲音，好唔想接觸到佢，呢啲都係憎恨。但係聖經話咧，呢啲憎恨啊，嗰人唔好啊嘛，憎下佢有咩問題咧？憎恨聖經就係等於謀殺啊！凡恨他弟兄的，就是殺人的。殺人嘅人咧，聖經再講啊，殺人的咧，你們曉得，凡殺人的，沒有永生存在他裏邊。所以罪嘅可怕，罪係每一個罪，就係一個大話，一個貪婪，一個貪念，都係一個致命嘅事情。我哋嘅貪婪，聖經話都要拜偶像一樣。我哋唔要神，我哋去要我心裏面所想要嘅嘢，嗰個就係我哋嘅神。憎恨就係等於殺人，所以呢啲一切嘅嘢咧，聖經都講得好清楚。呢啲嘢全部都係剝奪我哋永生嘅。我哋唔能夠去到神面前，我哋唔能夠得神嘅拯救，我哋就冇永生，冇希望。喺永恆裏面冇希望，所以我哋要小心我哋自己嘅心。聖經提醒我哋，點解用咁多方，用不斷嘅提醒我哋呢個罪嘅問題咧？聖經話俾我哋聽，耶利米書17章嘅9節，大家都識嘅經文，可能聽過經文就係：人心比萬物都詭詐，壞到極處，誰能識透？我哋真係睇唔到自己嘅心。如果冇咗神嘅話，我哋冇一個人可以睇到自己嘅心，亦都冇可能睇到罪嘅可怕。神嘅話其實係去幫我哋，唔係去單單係指責我哋咁簡單。我哋睇埋第5節、第6節。你們知道主曾顯現是要除掉人的罪，在他並沒有罪。
凡住在他裏面的，就不犯罪；凡犯罪的，是未曾看見他，也未曾認識他。人能夠得到拯救，就要我哋嘅罪得到赦免。唯一可以幫到我哋赦免我哋嘅罪嘅就係呢位耶穌基督，就係呢位主。佢嚟到地上，佢顯現佢降生成為人嘅目的就係要除去人嘅罪。佢係神嘅羔羊。我哋上個禮拜阿麥牧師都講啊，神嘅羔羊係除去世罪者。得一個方法可以解決我哋罪嘅問題，就係我哋要相信呢位耶穌基督。我哋要憑信心去相信佢。亞伯就係咁樣樣啊。亞伯頭先我哋睇到亞伯就係憑信心，佢知道自己係罪人，佢憑信心相信神嘅羔羊，佢就可以得着救恩。所以我哋結束嘅時候提醒大家就係話，我哋對神嘅話我哋認真嘅，我哋要唔好忽略呢樣，唔好忽略呢樣嘢。聖經話不可像該人啊，呢個提醒嚟嘅，唔好像該人。我哋個個都係該人嚟嘅，但係聖經話不可像該人啊！我哋要好似我哋要點樣樣？我哋要自省啊！我哋要睇到自己嘅罪，我哋都為咗我哋嘅罪，我哋到耶穌基督面前，我哋承認神啊，我係有罪人。你只要翻屋企，你閂埋房門又好，你靜靜地喺度一個人都好，你同神講，神啊，我睇到我係一個罪人，求你去。我亦都睇到我自己所做嘅嘢都冇辦法解決到我罪嘅問題，一時好時壞啊！有陣時我做得好啲，有陣時又車叉翻落去。神啊，求你去赦免我嘅罪，求你去，我係唔想犯罪嘅，我係想改變嘅，我係要悔，我係有錯嘅，承認悔改，相信耶穌基督就係你嘅救主，相信耶穌就係呢個流血祭嘅羔羊，然後我哋就可以得着神所賜嘅生命。我哋能夠呢度話，凡住在第六節話，凡住在他裏邊的就不犯罪。神會俾我哋新嘅生命俾我哋。呢個新嘅生命係有能力嘅，係唔會繼續持續喺罪裏邊。因為就不犯罪係一個喺希臘文嚟講係一個現代式，就係一個繼續式。現代繼續式就係話咧，我哋唔會持續喺犯罪裏邊。基督徒都會犯罪嘅，我哋都會跌倒。聖經大把例子，信徒會跌倒，不過我哋唔會永遠停留喺罪裏邊。我哋會悔改，我哋會知道我哋嘅罪。神俾我哋有新嘅生命，俾我哋有永生，俾我哋有平安，有喜樂。你要選擇做邊個咧？你想唔想做亞伯啊？還是你想做該人？做該人係一個好辛苦嘅事，好可怕嘅事，冇好結果嘅事。願神幫助我哋，一齊嚟禱告。主，我哋再一次感謝你提醒，主啊，叫我哋唔好像該人。主啊，求你去幫助我哋在座每一位，我哋能夠真係願意嘅悔改相信，我哋能夠得着你奇妙嘅救恩。主啊，只有你能夠拯救我哋自己係冇能力拯救自己嘅。主啊，求你就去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清楚嘅睇到自己嘅需要，清楚嘅去相信耶穌基督，悔改，得着你嘅生命。主啊，求你就去將你嘅生命賞賜俾我哋在座每一個人。我哋咁嘅祈禱奉靠耶穌基督。